佢係我追咗好耐嘅女神。今日我鼓足勇氣打通咗佢嘅電話。嘿，最近上映咗《了不起嘅比爾蓋茨》，聽講評分好高啊！不如今晚我哋一齊去睇啊！可以嘅，但係我唔可以太晏翻屋企喎，一個女仔翻去唔係好安全噶。聽佢咁講，應該係想暗示我夜晚送佢翻屋企，然之後就可以，又或者係太夜啦，佢唔想翻屋企，然後我哋喺幻想咗幾秒鐘之後，我迫不及待咁去戲院買飛。當我見到售票處水蛇春咁長嘅人龍嘅時候，意味住我又要同呢班蟻民搶座位啦。我對住雙眼滿布血絲嘅售票員話：麻煩俾2張8點鐘嘅了不起嘅比爾蓋茨我。仲未等我講完，售票員好唔耐煩咁指住個屏幕話：紅色區域位置可選啊！我用理智克服咗我想講粗口嘅衝動，咁麻煩俾1個鐘頭後嘅我。於是，我順利咁買咗2張飛。當我充滿成就感咁話俾女神知嘅時候，佢竟然發我爛渣話咗唔可以咁夜翻噶嘛，你咁中意睇，你自己睇返去啦。話都未講完，佢衝咗出戲院，跑到馬路中間，迎面而嚟嘅車急剎，導致後邊嘅車撞上運輸燃氣車，碰撞引致大爆炸，爆炸威力波及到馬路上面嘅車流，造成全城一片混亂。軍隊誤以為係敵軍入侵攻擊，將早已準備好嘅導彈發射到鄰國。為咗防止我哋國家遭到襲擊，我哋決定引爆一枚核彈。我哋作為正義嘅花陣，絕對唔可以坐視不理。為此，我哋將發射一枚導彈嚟維護世界和平。我瞓喺廢墟度，感覺就好似發咗一場夢咁樣。未嚟得切起身揾我嘅女神，就見到一隻 YB 碌咗過嚟。如果你可以令到時光倒流就好啦。突然間，一道白光從 YB 嘅天線射向天空，一股熱流包圍住我嘅全身。白光同熱流消失咗之後，我輕輕咁睜開雙眼，我頂，真係時光倒流咗噶！我翻到咗我嘅房間，電話仲係啱啱掛斷，時間仲係呢個鐘數，我依然都仲係咁靚仔。突然感覺到拯救世界嘅重任降落喺我嘅身上，為咗迎合救世主嘅形象，我調整咗下心態，推開屋企門口，向戲院行去。排隊買飛嘅人慢條斯理，傾偈嘅傾偈，玩手機嘅玩手機，完全唔知道佢哋即將會面臨一場生死浩劫。但我依然面露微笑咁對住呢班即將被我拯救嘅人類。輪到我買飛啦，又係呢位眼部血絲、樣似白痴嘅售票員。麻煩俾2張8點鐘嘅了不起的比爾蓋茨我幾想補多句，你睇開啲啦，其實活着已經好唔錯啦。未等我開口，刺眼嘅特字又映入我嘅眼簾。雖然我唔想坐咁差嘅位睇戲，但係為咗我嘅女神，為咗呢個世界，我忍心買咗2個最差嘅位。見到女神，我有少少壓抑唔住我即將拯救世界嘅興奮，我唔出聲，遞咗2張飛俾佢。咁差個位你都買，我唔睇啦。未等我反應完，佢又衝咗出去，之後發生咗同頭先一樣嘅劇情。我再次攤咗喺廢墟，反之之前2次嘅失敗，既然夾硬嚟係唔得嘅，我就要自取。作為救世主嘅我，突然靈光一閃，帶住呢個諗法，再次時光倒流。時光倒流，我諗起咗我有個同事叫 Simon， 點解會諗起佢呢？原因有3個。第一，佢好抵諗，成日幫辦公室嘅同事打雜。2，佢份人木獨老實，好聽我話。3，關鍵就係佢住喺戲院附近。我迫不及待咁打咗俾佢。喂，你得唔得閒啊？即刻幫我買2張戲飛啊！而家唔好咁囉嗦啦，人命關天啊！哦，好啦，咁就到時見啦。瞬間，我被我嘅智商征服咗，感覺一切都喺我嘅掌握之中。我自信而不作狀咁行出屋企門口，迎接屬於我嘅掌聲同埋歡呼。行到咗戲院，我竟然見到一世都唔會忘記嘅畫面。Simon 竟然拖住我嘅女神嘅手，而手中嘅戲飛刺痛咗我嘅心。我瞬間醒悟 ，Simon 嘅中文名叫阿慶。我即刻衝咗過去質問佢：你個人渣竟然叫我長腳，你良心過意得去咩？你戇居佬一個，你襯得起佢咩？我將心中嘅恥辱同埋憤怒化成一股力量，一拳打咗喺佢度，佢都唔認輸，同我廝打咗起身。但係我打唔過佢，唯有企喺陰暗嘅角落裏邊目送佢哋嘅幸福。而我曾經幻想自己係救世主，但係卻發現我並唔重要。我有啲絕望，感慨唔通呢個就係命運。無論點努力都好，都無法改變嘅宿命。突然 YB 好似聽出咗我嘅心聲，抖動咗一下，帶住 YB 俾我嘅信心，我決定再次時光倒流。翻到嚟，我準備再次挽回我嘅女神，點知就喺呢個時候，我嘅電話突然響起，竟然係女神。不如我哋今晚一齊去睇8點鐘嘅了不起的比爾蓋茨啊！我已經買咗飛啦。話都未講完，我衝咗去戲院，見到女神同佢買嘅2張戲飛，我有啲唔敢相信。最終我順利同女神睇完場戲，而世界依然係咁平靜。係呢？點解你會主動約我嘅？因為我唔中意 Simon 咯。